喺報紙啊，喺咩咧都睇過。所以我而家咁樣睇嘅話咧，你講再拎出嚟你講嘅話咧，就係佢可以將佢再 reinforce 頭先我所講嘅嘢，個技術設計呢個嘢嘅話咧，係一定嘅難度嚟嘅。呢個亦都係我30年內咧呢個最難度最高嘅一個項目。嗱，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嚟講技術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喺度喐，嗱呢個技術嚟嘅喎，係乜嘢嚟嘅？呢個大廈咧喺打風嗰陣時啊，就咁樣搖嘅；喺打風嗰段時間咧，就咁樣搖動嘅。咁嗱，我問你，就頭先我講嘅話，喺大學嚟計，我諗在座有啲可能係讀消防專業嘅話，我都未有去到計啲嘢。咁我嗰陣時嘅做個 preparation 咧係乜嘢咧？喺30年前咧做呢個，而家呢個已經先進步咗好多。嗰陣時咧呢個咧係用個 TAPS 嘅 program 嚟嘅，佢嘅前身咧叫做 TAPS。嗰個 program 得㗎啦，嗰個 program 咧點樣咧？係我30年前咧，因為我有個準備，我要翻香港，我要自己要發展。我唔係就咁翻嚟嘅話，就去做。我翻嚟你梗要你有競爭㗎嘛，你要一技之長，你要叻一個人㗎嘛，係咪？而家我各行各業，我而家好似我哋揾同人做過一樣，而家我哋喺度做緊呢啲項目，做邊項？要鬥快又要鬥平又要鬥又讀得好，要同啲國際啲公司嚟打擂台，要喺度嚟做嘅。咁你自己嚟計係咪要？唔係淨係咁講，喺頭嗰段嘅階段咧係學嘢，跟住嚟嘅咧，你嚟嘅咧要諗啊，我點樣贏佢哋？即係武術嚟計，喂，我都要有啲新招，有啲成我先會贏到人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嚟計咧就要喺呢方面咧就要發展啦，嗱，呢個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另外一樣嘢。就係咧，你知道咧，喺 coal tie 嚟嘅啲泥咧係泥板嚟嘅。咁如果一支樁打咗落去下邊嘅話咧，實在咧佢會喐嘅。特別嚟計咧，你一挖咗啲泥之後咧，啲樁咧一挖開泥嘅話咧，嗰啲因為泥板啊，啲泥咧就向嗰個你挖開嘅地方走，咁於是個衝力咧就向過嚟咧。於是咧啲樁就會斷。咁咧我哋喺呢度咧，我哋研究一個我哋用嗰個有另外一個新嘅 technique 一個 program 嚟到做嘅話咧，你見到嗱，我打啲樁落去，我哋開始掘嗰陣時咧，佢點喐法啊？嗱，掘低啲，嗱你睇見佢一路咁喐啦，一路喐啦。我哋由呢度咧就控制咗佢掘幾多，喐幾多，掘幾多，喐幾多。捉到佢㗎，如果再喐多啲咧，就冧佢喎，係咪？咁我哋喺佢嘅設計度咁做咁嚟做設計嘅。嗱呢啲嚟嘅係一個新科技，relative 係俾你大學嗰啲同學嚟嘅，哇！喂，原來我點解喺度咁樣特登點咗出嚟咧？即係個意思話，你哋而家喺學校學嘅嘢咧係好皮毛嘅，好大咁話。你要出嚟嘅話，你要去同人競爭嘅話，你越行得高，你越要上得尖咧。跟頭先3個型咧，你上去嘅話咧，你亦都要快啲去練功夫，要自己要有一技之長。我嗱，因為我由大學嗰陣時，只係識計一條邊，計條公文根，出到嚟而家我要今時今日要做到咁嘅，仲要花好多功夫嘅。我最近咧仲要我哋喺我哋嗰行嘅話咧，都要有個延續嘅 education。1個月前咧，我都要去上堂，學啲睇下新嘅嘢啊嘛。嗱，所以你哋咧千祈咧就唔好停留喺個階段就咁滿足㗎啦。頭先我講過好多次，你有夢想嘅話咧，
就唔好變為希望呢個咧就唔可以係白日夢啊！瞓醒之後咧就冇啦。我想做我想做皇帝啊，我想做總統，一瞓醒咗就冇啦。咁咧你要變為現實嘅話咧，就頭先我所講目標，你要 prepare 你自己喺頭先嗰三範疇裏邊 ，academic 個 technology 個 experience 喺嗰邊嚟計咧，你自己充實自己，就永遠嚟計咧，就好似頭先咁講，我要第日要做到個目標嘅話咧，我要成日咧要將自己嚟計再睇書，再去深化自己。嗱，我實在嚟計咧，可以咁講，我冇乜我嘅嗜好咧，我真係幾十年咧，我就未去過入過戲院，即成已經廿幾三年未入過戲院睇戲。我永遠覺得咧入去戲院睇戲咧係浪費我時間。成兩個鐘頭坐喺度嘅話，我寧願嚟計咧，我本身嚟計咧就會，我亦都唔會打機喎，我唔中意㗎。我有時間咧，我仍然喺度學習嘅，我仍然仲喺度睇書，睇新嘅 paper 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可以做第二樣嘅。如果我研究啲財經啊，係咪？財經就好大嘅學問嚟嘅喎，唔好話啲財經喺度啲咁啊，就係個好大學問。我而家時間咧，我研究呢啲睇呢啲，但我就唔會話啊，我覺得咧，我都係雖然成咁嘅年紀啦，我都覺得。坐喺度睇戲院睇出戲咧，我覺得咧係嘥我嘅時，即係我嘅時間咧唔值得嗰度。個意思係乜嘢咧？因為我覺得我好多嘢個 priority，我個 priority咧唔喺呢度，所以我亦都同講好多你哋啲年青嘅話，喂，你將佢喺點咧嗰啲時間啊，我翻屋企打機啊，坐喺個電視度係咁睇喺度，我今日好攰啊！呢個係錯嘅。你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永遠喺嗰3個年之中咧，你會逗留喺下面嗰度嘅。除非呢個係你嘅志願，係咪？如果要成功嘅話咧，係一步步行嘅，等於好似我哋起樓，即係等於我哋起樓。係首先咧，係起咗個地基一層，再起住個地基咧，我哋有個 high cap 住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點去做開發啊？如果而家要做地庫嘅咧，一層一層咁起上嚟，一路咁起上去。嗱，我嘅下邊咧有一個好似我實在我今日講嘅議題咧，就差唔多嘅。嗱，我哋而家總結就係點樣？首先，你哋嚟計啲年青人點樣揾工？成功嘅咩叫做成功嘅職業？你首先你要自己問下，你點 classify 你自己認為頭先嗰4點係咪淨係錢嚟？係咪要個 security？ 係咪要個 achievement 或者要個 satisfaction？你自己認為你自己要認定嗰個目標，首先你要諗，我要揾嘅係踏入社會我要做嘅係邊行邊業。雖然行有狀元，但係記住行有狀元。我唔係話一定係一定要做醫生啊、工程師啊，要做會計師啊，但行都有狀元。但係咧都唔離開我頭先所講嘅嗰樣，你要認定個目標，究竟我要揾嘅係乜嘢？揾咗之後嘅話，你要準備你自己緊張入場先入去好入去先入去。入咗去咧，你坐前邊好，坐中間好咩？如果你冇咧，你入唔到去。所以好好地要畢業要畢業。如果你畢唔到業咧，就雙集同券就冇咗㗎啦。咁跟住嚟嘅，你再去嘅話咧，再行嘅話咧，咁就已經靠自己啦。就係個 continuing education 好緊要，一路做一路學，一路做一路學。你如果睇你滿唔滿足現在，如果唔係嘅，我好滿足嘅話咧，咁又好易咧。你過咗頭嗰10年嘅話咧，
你畢業後嗰10年咧，你已經定咗喺度㗎啦。你再想上進應該唔係㗎啦。即係等於頭先我講，如果我嗰陣時我做緊政府，我就坐喺度，我諗住我係應該坐喺度，我30年都坐喺呢個位㗎喎，我就覺得好，我唔值得。但係呢個唔係講笑㗎。我幾年前咧，我翻去加拿大，我有個好講嘅嗰陣時嘅同事，佢仲係就係坐喺度，即係呢個就係佢仲坐咗喺度。咁嗱，佢就係佢嗰陣跟住佢話：你做咗多姿多彩啦，做到咁多嘢咁樣做嘅話，呢個咧就係嗰陣時嘅我嘅抉擇就咁。咁你哋嚟計，頭先你咁講，認定之後咧，你準備你自己，就唔好淨係時時咧點樣要學習，睇隔離嘅環境，睇下你老闆做嘅乜嘢，跟住嚟計，喂，我想坐嘅位唔係就咁我發夢想坐嘅位咯，你要睇佢識佢而家做緊嘅乜嘢，佢行開咗佢俾你上去嘅話，你識唔識做？嗱，呢個好緊要，你識唔識做？咁如果你要識做嘅話咧，點樣？你成家喺隔離睇佢點做咯。佢識嘅嘢，你識唔識？唔係話咁到時咧，我坐到個位先去學啦，先搞啦。呢個唔得。呢個嚟計咧就唔可以，呢個就唔係我今日所想向你分享嘅嘢。你就要先睇下佢點做，我要做叻過佢。佢行開咗嘅話咧，就俾佢就可以坐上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佢行開咗嘅話咧，個機會都唔係你嘅，都唔係你嘅，明唔明話？有冇道理啊？所以一定要自己，咁嚟計，我要去變為現實嘅話咧，你一定要有目標。個目標咧係一步一步嘅目標。有咗目標咧，你先有現實。嗱，我今日咧要講嘅議題咧，實際已經講完㗎啦，呢個內容已經講完㗎啦。咁但係咧下邊咧有少少片段咧，就話俾你聽，即係我點樣起，即係頭先咁講，要起樓嘅話咧係逐步咁起嘅，咁亦都好 interesting 嘅。呢個咧係我而家喺。呢個咧就係我而家將我哋嗰個喺蘆薈氹嗰度咧，個美高梅第2期嗰個項目咧點樣起法咧，做個 simulation 嚟睇。嗱呢度咧，首先起嘅話一幅平地，我哋咧就落去就打樁，一個打樁，打完咧就起個 pie cap， 咁起完之後咧，就喺個地庫，就一層一層咁起上嚟，一層一層咁起。咁中間咧嗰度咧係個 podium， 嗰度一路咁嗰個起上去，一層一層咁起上去。咁喺旁邊嗰度咧，你見到一路起上嚟咧，嗰個大樓啦，嗰間酒店個大樓一路上啦，一路咁上啦。即係我哋自己做人啊，做工啊，都係咁一層一層啊，要喺下邊咁嚟到上去嘅，你唔可以喺上邊咁嚟。一路起到上去咧，咁就起完啦。有趣嘛？你而家你行過嘅話咧，仲未見到佢啊，仲喺地下邊起緊㗎。OK， 多謝各位。多謝邵賢偉先生，請邵賢偉先生到台中就座。現在是答問環節，如果各位同學有咩疑問，歡迎舉手發問。有冇邊位同學想發問㗎？
你好啊，邵先生，亦都首先多謝你就嚟到澳大講座啦。咁講咗好多關於呢個方面嘅你個人嘅成功之處啦。咁亦都想問一問咧，就係話喺成功嘅中途啊，會唔會話其實你由你建立你嘅公司啦，其實起初最大嘅基礎基石係喺邊度咧？係起點喺邊度咧？嗱，呢個頭先咧，實在我講嘅咧，我已經講咗俾你聽㗎啦，已經係點咧？個基石咧就我自己嘅 know-how technology。係我咁多年咧，你話我心懷不軌好咩咧？就偷偷地咧學師嘅。咁咧自己咧就喺技術上咧，我喺度發奮。我叫啲後生嘅就唔好淨係翻屋企啊睇電視啊，去睇戲啊、行街啊、打機啊。你應該喺你自己嘅行業嗰度咧，喺你後生畢業嗰陣時之後咧，去不停咁喺嗰個 technology 嗰度咧，嚟到深化佢，一路喺嗰度嚟到邁進。你有咗呢啲基石嘅話咧，機會嚟嘅話咧，你就係你嘅。我間公司創立嗰陣時嚟嘅咧，係83年嗰陣時咧，係有個機會。嗰陣時嚟計係一間澳洲嘅公司咧，係請我翻嚟，請我去香港，由加拿大請我翻嚟咧，就叫我同佢打理嘅，因為嗰個打理嗰個人咧，嗰個工程師咧就 retire， 咁佢就特登就請我翻嚟。我翻咗嚟之後嘅話，就好唔好彩嘅點咧？就啱啱83年嗰陣時嘅個低潮，就香港嘅樓市冧咗。咁佢話：我哋都唔好做啦。咁我就由嗰個機會嘅話，佢唔能夠，喂，佢唔做嘅啫。我逼住咧，就變咗我自己做啦，咩接嘅生意。咁所以嗱，如果嗰陣時嚟計，我唔係可以獨當一面，唔係已經識晒咁樣做咁嘅嘢。唔係可以自己可以嚇，唔係要全部要靠人啊咩嘅話咧，咁就唔夠膽接呢樣啦。咁因為我喺嗰方面嗰度已經我覺得我自己有足夠嘅經驗，足夠嗰個技術，於是咧我就由嗰陣時開始，唔知就7、8個人啫嘛，就做到而家我哋200幾人。而家我哋係香港係數一數二嘅，大嘅。咁係咯，咁就翻啱啱阿小生講嘅咧，咁即係除咗話基石係際遇係佔咗好重要一環，即係原來係譬如話，因為我讀數視嘅，其實我就個人認為就係話，譬如話你嘅你嘅交際關係啦，或者你人際網絡啦，都佔咗你可能會佔咗你成功嘅其中一個部分，的確係咪咧？呢個當然係嘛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成功嘅話咧，做嘅話咧，我咁多年嚟計咧，我揸住一個就係我宗旨咧，你點解咧？就個信任。咁多年，我做嗰啲客咧，全部都香港嗰啲最大嘅電話牌，香港嗱好似1號門嘅香港置地係嘛，信德嘅，咁我同馬灣咧係新鴻基嘅，而家我做緊同埋啲政府嗰啲工嚟嘅，政府嗰啲 project 全部咧係個講嗰啲電話牌嚟嘅咧最優秀、最優質嘅，咁你同佢哋打關係咩？淨係拍個頭，我飲酒晚黑去咩咧？咁會俾你做咩？但係最緊要嘅係佢交得俾你做嘅話，你能唔能夠 deliver？ 你可以 deliver 咗出嚟嘅話，做嘅話咧就自然做完一單就俾一單你。我咁多年嚟嘅咧，我同嗰啲嗰啲地產商做嘅話，我第一單咧請我咧就係新鴻基嘅啫，請我咧個工程做到今時今日咧，佢都用緊我，我都同佢做緊嗱，香港而家澳門地計嘅嘉華，咁我哋計喺香港實在佢哋起好多地產嘅，10幾20年都係我嘅客。呢個咧就係你自己個做人咧，你唔能夠自己呢單我咩俾得你做，你一定要做咗出嚟。
嗱，我宗旨就咁變咗，我啲客同我講話，唉，俾你做啫喎，俾咗你我就煩少咗兩煩惱啊！永遠即係唔使再翻嚟你煩啊！要煩嘅搞掂。嗱呢個咧就係個信任，同埋你要做到達到咁咧，你要自己擺好多時間。唔好話接到之後，喂做咗生意嘅話，唉話得你我啊求其嚟嘅將貨就價啊，求後期咁做，呢個唔係嘅。所以而家你要做嘢嘅話，最緊要喺人之間咧要建立個信任。我啲客我大膽講咧，好信我嘅。喺香港我喺呢行嚟嘅咧，我已經建立咗個信任。俾我做嘅嘢咧，就應該冇問題。我一係唔接咗嘅話咧，好似講得咩粗俗啲話，死都要死出嚟嘅。呢個就係呢個宗旨。仲有冇其他同學想發問㗎？喂好，你好，邵先生。其實我都係一個工程嘅學生嚟嘅。咁頭先你話到出嚟做嘢最緊要係學多啲嘢先啊嘛。咁其實而家有兩個，即係我唔係好清楚而家出面個環境情況。咁有啲人話做地盤咧，其實學到好多嘢，因為可以睇現場。咁但係我其實都想做設計，因為設計都會學到好多種方法設計，或者好多種樓層啊，或者 slab 啊，或者係 stair 嘅設計。所以我想問，其實想學嘢應該係入邊一個範疇先？呢個實在呢個問題咧問得好，實在頭先我同你嘅系主任咧，我哋食晏咧都有 touch 過呢個 topic， 都講過呢樣嘢話，因為我知道咧，舊年嚟嘅咧，你哋好大戶嘅時候，半個學生咧就去咗做地盤。咁實際我覺得嘅話，啲無可厚非嘅，但係我自己，如果你既然你咁問到我咧，我就唔贊成嘅。我唔贊成嘅，點解咧？即係如果你識得成功嘅工程師咧，喺工程師嗰個咁多個學會啊，喺英國好，喺香港好，佢嘅 training 嚟嘅咧，就一定咧要首先咧要喺技術嗰度行先。你冇2年嘅一個 proper 嘅 training 嚟嘅咧，嗰啲 Scheme A 嚟嘅咧，你冇2年咧，做唔喺寫字樓唔做夠2年咧，係唔可以落地盤。你落地盤嘅話，你見嘅嘢咧係好多，好多係。你見嘅嘢嘅話，因為你自己你唔知佢裏邊嘅係點樣計，係咪？人哋錯睇嗰張圖，張圖唔係一定啱嘅，可能會錯嘅，可能錯嘅喎。因為而家你起一個 building 嚟嘅咧，係講緊1000幾百張人喎，啲圖啊，如果能講佢都唔使成過1000張圖喎，裏邊講有錯嘅。咁我哋靠咩？好多時嘅話咧，啲錯漏咧，嗰啲唔一定係大錯，大錯咧就咩？但係我哋一定要喺起之前咧，我哋再要 screen 佢，再喺度嚟 check 佢有冇事，有咩咁講，喺度執漏。咁咧好多時咧，我哋要靠咧喺地盤咧有經驗嘅工程師，唔係話工程師咧唔係睇地盤嘅工程師，係佢喺技術嗰方面佢知道嘅。咁我哋嗰時而家咧就係、你如果技術嗱。亦都頭先講過咁講，如果你技術嗰方面都唔知佢點樣計點樣成嘅話，你點可以 make decision 咧？你只係揸住張圖，佢唔係喂呢度嚟計唔係咁嘅喎，你最多做到咁啫喎，唔係咁喎，你跟住咁做，係咪？你只係可以做到呢一點。咁但係如果一個有經驗工程師嘅話，一睇到出嚟喂，咦你咁做啊？都可能得嘅，我問下寫嘅時候計數嗰個睇得唔得？應該都有個機會都好大，都得到機會好大，可以改到。因為你又話又再拆過咧，再搞咧，你就好麻煩。咁另外嚟嘅，亦都我一睇到，哇！又再搞到嗰張圖係咩？一睇嚟佢應該計錯數嘅喎。如果照做如果佢冇經驗啊，佢睇可能畫錯喎，唔係佢計錯數，而可能畫多數咧就好難錯嘅。因為而家好啲電腦化，有好多嗰個 checking 啊嗰啲嘢咧，嗰啲機制咧好難會錯嘅。就係好多時咧就驚係畫圖嗰度會出錯，睇漏。咁如果錯咗之後嘅話，有經驗工程師咧一睇，咦冇理由咁嘅喎，肯定錯，要 check 佢咁。呢個就係呢樣。你落去睇嘅話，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咧係
somehow佢哋會知道嘅，即係我好多年後咧，發覺哎呀，真係應該啊，我完全真係咩喺設計嗰方面唔識嘅。嗱，學校學嘅設計嗱，呢度你睇幾年班啊？大四。嚇？大四。大四嗱，頭先我講啱唔啱啊？我講啲嘢你有學校咁學過？冇咁多。嚇，冇咁多係咪？有啲啊，即係咁講。所以你要學要睇嗰陣時咧，你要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一去地盤咧，你嘅 knowledge 係先。咁亦都你翻唔到轉頭嘅喎。你做咗2年你做咗地盤之後咧，你翻嚟我想翻嚟寫字樓，我想再學嘢，你請唔請我啊？我請你唔做啦，點解咧？你喺設計嗰方面咧，你冇經驗。你哋1年班，即係啱啱畢業出嚟咧，第一啱啱畢業啫。但你喺地盤已經做咗2年嘅話，你升咗2年嘅話，你人工已經去到升咗幾嘅咁多嘅話，因為地盤嘅人工咧係高啲嘅，因為日曬雨淋啊，同埋咩嘅話，而家澳門嚟緊咧就因為咁多地盤咧係喺度起緊啊，喺度競爭啊咁講啦，喺澳門嚟緊咧，實揾個地盤工咧就好易嘅。但係澳門咧條嚟咧，你想揾份真正有人教你嘅 design 嘅公司係有咁嘅 training 嘅咧，就好難，因為好多嚟嘅咧都係唔咩嘅。咁亦都我見到好似頭先咁講嘅嘢，吸住個 topic 嘅話，喂啲學生嗰啲好似我哋公司成日啲而家都走來走去，佢嚟到幾個月1年，學完得啦，我已經識咗。人哋俾多啲即刻走啦！我最好係走去冇政府工啦。政府工人工高啊嘛，係咪？但係頭先講政府工好唔好？頭先我已經講咗嘅，我唔想再提，你哋自己諗入去個起點係高，即係你要，但係咧你喺做政府咧，你攞個 satisfaction 你攞個 reward 咧就唔係呢樣，唔係一再升上去咧就係講嗰個，就唔係話講錢嗰陣時你講你嘅 reward 就係 security。喺第二個 satisfaction 咧，即係我做高官啊我唔使個阿 Sir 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嘅嘢。你最簡單講嘅話，搞好技術先好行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咁而家到最後一條問題啦，有冇同學想把握最後一個發問機會？Sorry, I can't speak Cantonese, so I use English. Thank you for your excellent lecture. And my question is, why didn't you start business in Canada at that time? And I want to know more about your life experience and study experience abroad. Thank you. 嗱，你問咧，其實我點解我嗰陣時會去選擇去加拿大？頭先我最早嘅時候咪講過。我喺澳門咧過去香港嗰時咧，佢話我中學都未畢業。咁如果嗰陣時咧，就算我想入大學咧，佢話你中學未畢業，你點考點咩？你再咩啦？咁at that time我唔可以，都我哋要嗰時你點 accept to Canada to go abroad is only my hope. It's only one way to go。咁我揀咗加拿大嘅話咧，因為嗰時有個 opportunity， 即係咁講，我try really hard 嗰啲，咁終於有間肯收我。實在咧，我攞個話去合嘅話咧，我唔能夠只要有人收我想揾張門票。Answer your question? OK。咁多謝邵先生啦，等我哋再次熱烈嘅掌聲，多謝邵元偉先生。講座到此結束，但係順帶一提，下一期嘅傑人講座會喺11月13號舉行，邀請到前香港警務處處長李明奎先生演講。請大家繼續留意同埋支持我哋澳大傑人講壇啦。